成日都同啲家長講，你放心，香港人冇雪毒嘅，即係只不過係你想要幾好嘅話，譬如我哋講緊嗱，如果師直咁計咧，全香港大約夾埋，即係譬如大約有54間度啦，你當54間，咁每間嘅學位大約有104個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即係性價比高，即係好多人爭奔頭去嗰啲咧，你真係得嗰17間度。咁17間裏面咧，有啲你當佢140個咁計咧，咁但係2000幾個學位啦，2500度。咁但係唔好忘記，當中裏面咧有好多咧都係譬如 Good Hope 啊，或者係培正啊嗰扎咧，其實都係好多收翻自己原校。咁變咗你將嗰2500幾，即係講緊性價比高，又即係好多人爭咗頭嗰10幾間、17間度嘅話咧，你再去揀埋自己原校升嗰啲嘅話咧，其實真正可以即係俾當出嚟爭嘅位，可能得2000個。咁頭先講緊咧嗰幾萬啦，4萬度咧，當4萬或者以上，咁你去爭。即係譬如有部分嘅人去爭呢啲學位嘅話，你只要幾多 percentage 係幾大？咁變咗有啲學校，即係譬如啲人家個即係講真，而家生小朋友都係生1個起2個子，即係家長心態一定係俾最好子女嘅。咁變咗其實佢就會將嗰個。即係佢哋就會爭啲即係最 top 啊神校一線嘅學校咧，就頭先講嗰啲啦，會爭個即係2000個度，即係一定人係往上即係向上游嘅正常嘅。即係當你有機會，可能你又會想好啲，即係唔會滿足於即係家想揾最好嘅子女，一個正常嘅父母都係咁樣去諗。咁所以其實都係嗰個競爭數，你見到即係嗰個 percentage 係幾大。咁當然有啲學校即係唔好意思，有啲可能就邊緣化啲，譬如可能啲佢即係有各種原因啦，頭先即係都有講過交通啊，或者各樣嘢即係教學嘅原因。其實有啲學校真係可能即係唔係咁多人去考嘅話，其實佢變咗佢就真係維持唔到，真係會入殺校嘅情況出現嘅。